咁提到陳法拉咧，好多人咧腦海裏面咧浮現嘅係嗰個喺 TVB 劇集裏邊靈動可愛嘅花旦形象嘅，從《溏心風暴2》裏面嘅啞女金永慶度，《巾幗梟雄之義》海豪情裏邊嘅劉情，大家對佢嘅印象都非常深刻。如今佢遠赴好萊塢，一步步走向國際舞台。近日香港媒體爆出重磅消息，陳法拉有望加盟李安新片《舊金山》。呢部被譽為衝擊奧斯卡野心之作嘅電影，俾粉絲們咧不禁猜測咧佢係咪會成為下一個楊紫瓊。1982年嘅陳法拉出生喺四川成都，14歲隨家人移民美國亞特蘭大。咁大學期間咧，佢開始參加過選美比賽啦。2002年獲全美亞裔小姐冠軍，2005年更加喺國際華裔小姐競選中摘得亞軍。今次嘅比賽成咗佢演藝生涯嘅起點，佢同 TVB 簽約，正式踏入娛樂圈。喺 TVB 嘅日子，陳法拉從跑龍套開始，逐漸嶄露頭角。2007年，佢憑借《舞動全城》中嘅程嘉文一角，攞下 TVB 最佳女配角。2009年參演電影《Laughing 哥之變節》，入圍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新演員。2010年，佢喺《巾幗梟雄之義海豪情》中嘅精彩表現，再次俾佢摘得最佳女配角，成為當之無愧嘅 TVB 當家花旦啦。然而，事業巔峰期嘅陳法拉卻做出咗一個大膽決定，離開 TVB 赴美深造。2014年，佢考入紐約茱莉亞學院，攻讀戲劇表演碩士學位。畢業之後啦，佢同好萊塢頂級經紀公司 United Talent Agency 簽約，開啟咗喺國際舞台嘅追夢之旅。2020年呢，佢喺漫威電影《尚氣與十環傳奇》中飾演主角母親江麗，同楊紫瓊、梁朝偉同框。2024年佢參演嘅《哥斯拉大戰金剛2：帝國崛起》全球上映，票房口碑雙豐收。2025年啦，佢個主演嘅電影《屬夢》咧喺香港上映，仲為主題曲《永遠的失眠》拍攝 MV。如今佢有望加盟李安嘅新片《舊金山》。呢部電影咧改編自90後華裔作家張晨極嘅小說《金山的城色》。咁呢次《舊金山》咧被外界視為佢嘅奧斯卡衝獎之作。陳法拉嘅加入無疑為影片增添咗更多期待。媒體將陳法拉同楊紫瓊相提並論，目前睇可能有啲誇張嘅，不過咧仲係好值得期待嘅。楊紫瓊從香港動作片女星到好萊塢巨星，再到2023年憑借信息全宇宙成為首位華裔奧斯卡影后。陳法拉同樣從香港起步，憑借努力喺好萊塢站穩腳跟，兩人嘅軌跡有幾分相似。更加巧嘅咧就係楊紫瓊亦都曾經喺李安嘅《臥虎藏龍》中大放異彩。呢部影片唔單止攞下奧斯卡最佳外語片，仲讓楊紫瓊嘅國際知名度暴漲。如今陳法拉有機會同李安合作，相信咧作為華人導演咧，佢會更加了解陳法拉嘅，都會更好嘅利用佢嘅優勢。舊金山預計2025年8月開拍，2026年有望上映。如果陳法拉真係參演，佢嘅角色可能會係片中嘅關鍵人物。夢想冇捷徑，但只要堅持，總能夠揾到屬於自己嘅舞台。陳法拉嚟緊嘅星途如何，俾我哋拭目以待。